Ivy 幼兒、長者及社會服務學科運用新科技提升同學嘅學習成效，推動幼教同社會服務行業數碼化，提升服務質素。Ivy 將科技融入教學，例如運用 VR 模擬技術，令同學了解特殊幼兒嘅需要；利用 AR 技術開發多媒體學習教材，俾幼兒學習保育概念。學生仲有機會同其他同學合作做 project， 學到跨學科嘅知識。院校仲備有唔同嘅專業教學設施，例如運用電子教材，俾幼兒以互動體驗遊戲掌握理財概念。想幫老友記 keep 住精靈，仲可以同佢哋一齊玩呢啲互動遊戲。而喺模擬臨床實驗室進行訓練，仲可以學到業界常用嘅新技術。實踐理論嘅機會亦同樣重要，同學有機會到唔同嘅機構實習，增加實戰經驗。學習製作用於網上教學嘅多媒體影片，切合教學需要。仲可以透過 Virtual Tour 了解未來嘅實習同工作環境。Ivy 亦同業界合作，推動幼兒教育數碼化發展，令幼兒教育更互動，啟發兒童成長。新常態下，教學模式都趨向數碼化，幼兒教育融合新科技元素，亦成為趨勢。Ivy 高級文憑培育到專業知識同新技能兼備嘅人才，我哋非常歡迎有創意、對幼教充滿熱誠嘅生力軍投身行業。對幼兒、長者及社會服務抱有使命感嘅你，High Dip畢業後，除咗具備同課程相關嘅教育局、社會福利署或社工註冊局認可專業資格，仲可以升讀本地或者海外大學，亦可以喺本地修讀 Top Up Degree。無論升學同就業嘅出路都咁容易接軌。